好啦，而家開始拎啦，係啦，將呢個 app 應該直接幾多對比？照咁啱擺得啦。好，搞掂剔咗啦。係啦， Registration successful 係啦。之後咧，你就可以 try out 個 tag 嘅。例如你喺 airline 嗰度已經check in 咗啦，咁你可以將個 digital 個 boarding pass 咧就過去嘅。我想拎開嘅。呢個就係個 boarding pass 啦。係啦，咁就 OK 咗。應該話係即係變咗冇咗嗰條膠條，以後都唔係啦。其實呢個應該話係嗰個行李嘅 information 個 luggage tag，因為 boarding pass 其實個你自己個人上機嘅。咁呢隻就係嗰個平時嗰個 paper 嘅 luggage tag。係啦，幾好，我以後個篋唔使黐好糟邋遢嘅咁啊。係啊。要逼我搭唔跟手真係。你快啲叫佢多啲航空公司搞啦。咁我就唔使。我近時都執，不過佢盡量連少啲嘢喺我篋度。我你中意乾淨㗎嘛？我中意乾淨。咁所以呢個好方便咗你啦，佢唔使貼。係啊。譬如簡單啲講，就好似而家做緊 Lufthansa 呢度咁啦。咁佢咧頭先 pairing 嗰個動作，頭先 Bibiana 做嗰個咧就做一次。咁咧，譬如你 check in 完你自己啦，咁其實咧佢仲可以揀 check in 你嘅行李 baggage，揀翻 smart bag。咁而家我冇買機票啦，咁其實買咗之後咧就好似平時你做 check in 嘅動作咁樣一樣。咁佢係啦，佢都有個動作就係俾你傳輸翻呢一個 luggage tag 落去個 electronic tag 度咯。即係佢會問你做唔做呢樣嘢嘅？係啦，你都要做嘅，其實始終都，因為其實你每一帶幾多件行李check in，咁如果一件佢就會係啦，你就每次 check in 翻幾多個行李啦。即係屋企做晒㗎啦，呢啲。冇錯，或者你 on the way 做都得。我去到機場，可能我跑一啲 check in，即係先 check in。我去到，我淨係俾個篋佢就得㗎啦。冇錯，其實 passport check in 都俾個篋佢。呢個就 depends on 個 airlines 啦。即係譬如我哋呢個無面嘅嚟啦，喺 Frankfurt 都已經有啊。全部得個地方。係啦 Lufthansa 嗰個，佢有一個直情係一個 sales drop 㗎。跟住 Lufthansa 嘅 airline 嘅 destination 啦。咁佢真係全自動嘅。係。呢個就係 Lufthansa 嗰邊嗰個啦。係。咁你就真係埋到去，咁你其實照做翻你平時 check in 嘅動作，擺低個行李。咁 just in case 佢冇過重啊，成嗰啲你就順利度過啦。咁如果係佢都知㗎啦，自己。係啦，如果佢過重嘅話，其實佢都有啲位俾你俾翻 credit card 啊之類做翻 payment。幾多錢 payment？係啦係啦。全部係 electronic 做晒，唔經人手。係啦，咁可能第時有啲 airlines 佢都係需要擺個人，即係佢可以選擇自己擺個 ground staff 喺度 facilitate 都冇一定，但係呢個係最 ideal 一個好自動化嘅做法咯。全部 automatic 啦，可以咁變咗我哋全部搞掂。而家本身我哋都去到機場都係全部揾 automatic check in counter 嘅喎，我都好少。I think the whole lot can be moved a little bit forward. Yeah.